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Mr. Manso，今日會為大家講呢就係 Mastering Mathematics Exercise 4C Question 40 審題。Let f(x) equal x to the power 2014 plus 1. Find the remainder when f(x) is divided by x minus 1。呢 part 都比較淺嘅。OK， 咁呢一個嘅多項式係俾 x 減1除嘅話呢，我哋就話啦 ，by remainder theorem 呢，我哋首先就 set 到個除式等於0，我哋知道呢個 x 值呢就會係1，當係1嘅時候呢，我哋塞翻落去呢一個嘅 dividends 嗰度，我哋就會出翻嗰個餘數係2㗎啦。好啦，另外再睇得啦 ，hence find the remainders when 3 to the power 2014 plus 1 is divided by 2。數學人呢最憎呢就係巧合嘅，咁大家見到啦，大家都係有個加1喺度，而大家呢都有個2014嘅次方喺度，咁所以呢，我就攞咗 A part 嗰個答案，就先呢攞翻嗰個除式砌翻一個呢除法算式出嚟，即係 division algorithm， 然之後就將 x set 做3，咁嘅話呢，我哋係咪就好翻part B 嗰個題目走出嚟啊？好啦，呢度有個好特別嘅事情嘅。就係呢度呢有兩項，咁我哋分別呢兩項都有2嘅，我咪抽個公因子咯。我哋就會睇到啦，呢一個嘅 polynomial 佢就係由2乘另一個 polynomial 做出嚟嘅。咁如果我哋話俾你聽，3乘7等於21，咁即係話3同埋7都係21嘅 factor 啦。咁我哋就話啦，21呢就能夠俾3同埋7整除嘅。咁嘅話就簡單啦。咁我哋知道啦。呢嚿嘢咧係能夠係俾2去整除噶嘛，即係呢個多項式。咁你整除得啦，嗰 remainder 咪就係0咯。OK， 有可能有同學話：喂，唔係喎 ，Mr. So， 如果用翻呢一個 division algorithm 調翻轉咧，去砌翻條除式出嚟，睇翻嗰個 division 出嚟，咁會有餘數有2喎。咁你又點解釋啊？呢度餘數係0啊？嗱，同學你留意啦，如果佢有餘數係2嘅話咧，咁即係話佢係除得盡嘅喎。乜嘢係除數？除數即係將佢分嘢嘛。譬如我有28隻豬扒，分俾7個人，每人就應該分到4塊㗎。28除4等於7啊嘛。咁我話每人分咗3塊，即係7個人每人分咗3塊，仲剩翻7塊，咁得唔得呢？咁如果分嘢嚟講呢，都冇話錯嘅，只不過分唔晒咁解啫。個7塊應該再每人分多塊，咁啊28除7等於4嘅。OK， 好，咁我哋都講到呢度就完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